佢哋知，其實大家都冇去忘記佢哋，大家都有好好咁去記住佢哋。佢哋唔係就咁就逝去咗，就一啲痕跡都冇，而係大家成班香港人都一齊去深深咁樣記住佢哋喺心入邊，同埋好希望可以去彰顯翻一個公義喺度，提醒翻大家呢件事。對於佢哋嚟講，本來應該係一個開始告別嘅儀式，開始解脫啦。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人為嘅慘劇，所以我覺得一日未揾到真相之前，其實儀式上嘅解脫都唔可以代表家屬係真正解脫到。唔生可以攞張，謝謝你，可以 share 俾親友，謝謝你，晒，我攞張睇下。大家知道我哋係一齊咩？喺呢個憤怒同埋哀傷之中，我哋可以一齊。但係佢之後佢話佢咁樣想，然後我同佢拗咗少少，之後咧。正正就係我哋都係喺呢個限制底下，訴求講唔講得我唔知啦，表達悲傷憤怒又講唔講得咧？係好，我覺得嗰種悲痛係夾雜埋呢一樣嘢咯。想俾佢哋知，其實大家都冇去忘記佢哋，大家都有好好咁去記住佢哋。佢哋唔係就咁就逝去咗，就一啲痕跡都冇，而係大家成班香港人都一齊去深深咁樣記住佢哋喺心入邊，同埋好希望可以去彰顯翻一個公義喺度，提醒翻大家呢件事。對於佢哋嚟講，本來應該係一個開始告別嘅儀式，開始解脫啦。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人為嘅慘劇，所以我覺得一日未揾到真相之前，其實儀式上嘅解脫都唔可以代表家屬係真正解脫到。謝謝你，唔生可以攞張，謝謝你，可以 share 俾親友，謝謝你，晒，我攞張睇下。大家知道我哋係一齊咩？喺呢個憤怒同埋哀傷之中，我哋可以一齊。但係佢之後佢話佢咁樣想，然後我同佢拗咗少少，之後咧。正正就係我哋都係喺呢個限制底下，訴求講唔講得我唔知啦，表達悲傷憤怒又講唔講得咧？係好，我覺得嗰種悲痛係夾雜埋呢一樣嘢咯。